Hello，我叫歐陽克豪，係啦，咁我係演藝學院戲劇學院表演系2024年畢業嘅學生，係啦，咁我係176cm 高，27歲今年，咁我係雙子座，我仲會講呢啲，anyway，我樂器啊。樂器咧我就冇咩樂器識嘅，我以前有學過夏威夷小吉他，但係咧我睇譜彈嘅啫，我唔係好記得啦已經係啦。咁自己另外就係之前睇 Blue Giant 實在太開心啦，跟住就好喜歡 saxophone，我就自己買咗 saxophone 係啦。咁我冇俾錢學嘅，我上網自己睇片學嘅啫。咁我之前有練一陣啦，跟住最近拎翻出嚟練咗3日度。我另外應該條片都係我吹一吹俾你哋聽嘅，但係我係唔識嘅，即係我係唔當自己識嘅，你都唔好當我識，可能你會話咁渣嘅你。anyway， 純粹想分享俾你知啫，我唔知點解，平時我唔會㗎，平時我唔會同人講話我識樂器，但係唔知點解見到你哋個 post， 我覺得好似我喜歡嘅話，我分享俾你，你哋都會聽㗎嘛，係啦，跟住。特殊技藝唱歌唔算叻，會可以唱可以練形體啦，喐動啦，再特別啲嘅就係寫詩啦，係啦，我自己有寫開詩嘅，之前都有寫，係啦，咁但係詩就好範圍闊嘅，咁就唔知你認唔認同啦，咁嘅詩就特別啲啊嘛，咁樣。另外真係好似有用啲嘅咧，就係居合道，我有學居合道嘅，係啦。咁之前有學，我而家亦都學翻，係啦。喺3、4郎之後，我以前係中學畢業之後有學嘅，學咗段時間。我有木刀，我有買咗把真刀，我有居合譜，係啦。咁我有練片就拍埋啲廢片啦，費事俾你睇啦，係啦。居合道。如果你知嘅係咩就居合道咯，係啦。咁係咯，日本啲嘅嘢啦，日本嘢揾我啦，我都幾中意日本文化㗎，咁樣係啦，動漫嘢咯，正打機都得㗎。咁啊 anyway，劇場作品有好多，我相信你哋會願意聽嘅，所以我決定講晒俾你知。我分兩個啦，即係一個就我真係有睇過啦，另外就係我淨係睇咗劇本啦。但係如果我真係有睇過嘅話咧，我好記得，我亦都好中意嘅咧係香港話嘅團做嘅假鳳虛鸞 musical 嚟嘅，佢係La Cage aux Folles 好似叫。咁佢我喜歡嘅原因係我嗰陣時未讀 APA， 跟住我自己俾錢入去睇，純粹我冇 expect 過係咁。而係入到去之後，哇！佢個故事係講緊一個好似法國嘅一間嗰啲 drag queen 嘅 club 啦咁樣。咁佢係講個故事就係類似你透過呢個背景，跟住就突然之間有啲事情要發生，跟住就究竟我用男人身份啦，定係我用一個 drag 嘅身份面對咧？我係咪我咧？我可唔可以做自己咧？跟住啲性別嘅枷鎖問題啦，跟住係咯，咁透過 musical 嚟做啦。咁而我最喜歡嘅原因係因為我覺得我入到去嗰個劇場咧，我冇 expect 過自己真係好似去咗嗰個 drag club 咁咯。佢嘅編排啦，同埋舞蹈啦，同埋嗰個音樂，佢嗰個形式啊，寫到佢簡直我就好似個觀眾咁啊！跟住我就覺得哇，咩嚟㗎？咩體驗嚟㗎？我俾你帶動，我興奮，但係跟住我又俾你感動，睇翻你哋嘅故事，我就好似寄置身喺嗰度嘅觀眾，我同一時間又係一個香港嘅觀眾，我就覺得哇，好黐線嗰單嘢，同埋嗰陣時係咯，好啦。跟住另外就已經大狀王我都好喜歡嘅，但係我就唔講啦，有咩咁特別就。另外我會好記得嘅就係我去英國嘅時候睇過一個叫做 Two Strangers Carrying a Cake Across New York， 都係 musical 嚟嘅，係啦。
跟住佢正嘅原因係我冇諗過咁細兩個人，跟住可以咁簡單做咗一個我咁感動嘅故事啦。即係總之你講係當一個英國人，跟住佢由細到大都冇見過佢阿爸，跟住今次終於佢阿爸去結婚，跟住佢就特登飛咗去 New York，咁就咁啱就嗰個佢阿爸嘅新嘅老婆個妹，咁佢同佢個妹兩個咧就要去攞個蛋糕咁樣，跟住再去參加婚禮。咁兩個人就喺裏邊傾偈，喺度講翻啲生活，跟住喺度幫對方，跟住甚至點樣面對佢阿爸咁樣，跟住嗰啲嘢，咁嗰啲歌好正咯。跟住同埋我好俾嗰首 About to Go In 好吸引到咯。咁另外Company 我都好中意嘅 musical， 又係有純粹首歌啫，因為咁。但係如果你話 drama 啲嘅嘢嘅話咧，我就要講啲未睇過嘅，但係我睇劇本我好喜歡嘅。Betrayal 啦，我好喜歡，我淨係睇過上堂，以前大學跟住俾一啲以前人哋做嘅堂，會話專業劇團做嘅，但我唔知邊個劇團做啦。嘅 Betrayal 啦，係啦，佢嘅嗰種英式收埋晒啲嘢，但係我唔知，我成日覺得我好敏鋭，我好喜歡睇呢啲背後嘅東西，而嗰啲 silence 啊，嗰啲講正但係其實講緊反嗰啲，而關於關係同愛嘅話，我係好喜歡嘅。跟住就係小島潘 Sir 咯，小島雲香魚香我都好喜歡嘅，同一個原因啦。跟住武寵日記其實我都好喜歡，我純粹睇個電影版，即係佢喺電影度電影院播翻嗰個版本，嗰個係日記，武寵日記同武寵打蚊我都好喜歡嘅，兩個都喜歡。跟住就已經係講我最喜歡嘅劇作家啦 Tennessee Williams 啦。我有買佢本回憶錄啦，喜歡到我都唔知點解自己咁喜歡啦。好以前曾經有人揾我，即係純粹同佢一齊練下劇本讀下嘅時候，佢俾咗本《Summer and Smoke》我，跟住我睇完我就愛上咗。跟住之後先知咩叫田納西威廉斯，先睇過咩《Streetcar》玻璃動物園嘅劇本。我最喜歡係《Summer and Smoke》，原因係我嗰陣時我好 buy佢嗰啲靈魂啊同身體嘅辯論啦，跟住不被睇，我好同情阿 John 啦，即係好似有種靚仔高大威猛，幾聰明幾吸引，跟住但係其實內心不被滿足，其實冇人明佢只係好想被愛啊，好想被人明白，為咗佢去陪佢行一段路，咁佢可能追求緊呢啲嘢，跟住但係冇人明，跟住佢就放縱自己咯，順應你哋嘅標籤咯，橫掂我得唔到我真愛咁嗰啲嘢。我嗰陣時好喜歡，因為我覺得好升啊同自己。咁但係同一時間我又慢慢長大，我越嚟越我其實我都係 Elma 嘅一面，跟住我就開始再了解田納西威廉斯，我先發現哇癲㗎呢條友！其實佢寫嘅男女就係一樣，佢就係男，佢都係女，佢寫緊自己，佢都寫緊佢屋企人。跟住嗰種男性點解可以咁脆弱嘅？但雖然喺呢個社會上邊唔係咁㗎，美國唔係咁㗎，香港唔係咁㗎，男性唔係唔可以脆弱嘅咩？跟住嗰陣時幾打破我嘅諗法，跟住我就覺得好喜歡呢個劇作家裏邊嘅世界嘅人咯，因為佢都係一個被壓迫，佢都將男女撈埋一齊嘅嘢，咁都幾吻合我越嚟越大個嘅一啲價值觀嘅，即係因為我好喜歡兩本書嘅《少年維特的煩惱》同埋我個名 Damian 啦，德米安。咁德米安係特別喜歡啦，佢裏邊教咗你，即係最後講咗嗰種光明同黑暗都既存在喺世界上，最重要嘅真相係混沌。你接受咗呢個真相之後，你世界先係真正開始嘅。咁嘅時候，我再套翻落去，我就
男同女都需要，男都要有女嘅，女都要有男嘅嘢。當你接受咗兩樣嘢，接受咗自己嘅脆弱，接受咗自己嘅剛強，兩樣嘢撈埋一齊嘅時候，嗰個先係真正你嘅開始。咁所以我好喜歡 Summer and Smoke 咯。玻璃動物園我都好喜歡後邊阿 Jim 過嚟之後同 Laura 嘅對話啦，係啦嘅嗰段交纏啦，嗰種進退，嗰種交心，嗰種我見到佢唔係淨係渣男嘅故事咯，而係其實兩個相近、兩個近乎嘅 need 嘅人點樣行埋咗一齊咯，嗰種嘢先係最好睇嘅。Summer and Smoke 都係，但係可惜田納西威廉斯喺香港真係冇乜人會做喎，大家都唔喜歡睇啦。咁但係我真係好喜歡咯，係啦。咦，諗下先，仲有冇啲未講咧？啊 ，Simon Stephen 係咪叫 Simon Stephen 都唔記得啦，即係寫魔靈嘅嗰個人，佢嘅 Bluebird 我都會喜歡，即係講個的士佬同唔同嘅人傾偈嘅乘客，去到最後其實係去揾翻佢嘅前妻，跟住同佢講翻啲嘢，俾翻啲嘢佢，最後剖白原來佢撞死咗自己個女，點樣面對唔到佢自己過去，走咗去揸的士，好細膩咯，好真誠咯，好 touching 咯，而嗰段 monologue 去到最後點樣？終於叫到個老婆出嚟，個老婆仲係屌柒緊自己，但係我點樣同你承認呢幾廿年我避開你嘅原因？因為我頂唔順咯，但係我唔夠膽揾你咯，你都唔肯聽我講，但係其實我一直都好內疚咯，係咯呢啲嘢咯，係就好似推書人之死咁窩心，但係 Bluebird 再簡單啲。Long Day Journey into the Night 我都好喜歡，我最喜歡係個哥哥個角色，我好想做哥哥個角色。即係雖然呢個劇本好難做同不被歡迎，即係作者都唔係好想，但係個哥哥其實有幾愛個細佬同個家庭，但係佢嘅成長底下令到佢冇辦法愛咯，而佢有幾愛佢細佬就導致到佢有幾傷害佢細佬。呢種家人上嘅愛或者愛嘅東西，我係好被打動到，而我覺得好真誠、好真實。所以任何人，哪怕做到呢一點，其實就算而家喺香港，佢哋唔習慣睇呢啲嘢，佢哋都會開啟到個眼睛。我諗我係咪講晒我喜歡嘅作品？對唔住啊，我如果最後諗唔到嘅話，就好似嘥緊你哋時間咁。係咯，我喜歡就係呢啲咯，係咯，係咯，劇場啊嘛。我唔知我有冇講漏嘢啦，好似講呢幾樣嘢啫。好啦，啊，同埋最後啦，我都會文字打俾你哋嘅，就係。你哋係想做金龍啊嘛？好似係咪啊？或者我可能睇錯咗，但係 anyway， 8、9月啊嘛，我可能其實我可能係唔得閒嘅，即係因為上次昆蟲我都時間問題做唔到，我有嘢做嘅，咁所以我都唔知，即係當然你哋揀咗我先算啦。咁但係我好想，我見到呢個機會，我好想申請，我係想同黑龍，我想喺黑龍咯合作，我想同你哋玩。上次做唔到，我已經好可惜，係啦。咁同埋，我覺得你哋好有 trust 啦，你哋好自由啦，你哋可以做自己想做嘅嘢啦。我應該夠膽同你哋分享我藝術上嘅喜歡嘅嘢，你哋都會聽咯。即係哪怕最後唔係團要嘅嘢，但係如果你哋覺得好玩，我唔知點解覺得你哋會想同我玩，係啦咁。有種唔知點解好相信咯，所以好想申請入嚟玩。即係同埋我覺得，即係 Elma 都有講過啦，就係雖然好想同我合作，但係唔知我係邊個嘛。其實始終我哋都係冇實際合作過啊嘛。即係之後除咗之前嗰嚿嘢之外，咁所以都想呢度俾你哋認識多啲我咯。係啊，
我都係因為咁就睇翻 Chekhov 先。哇！其實我讀嘅時候，我覺得好難做啊，我唔識㗎。但係跟住我而家突然之間睇翻 Chekhov，我嗰陣時做康斯坦丁嘅，跟住我而家睇翻咧，先發現哇！凡尼亞舅舅醫生都好正，我好想做。即係我去做完康斯坦丁失敗唔算失敗啦，我覺得我做到㗎啦。anyway，跟住之後我先覺得啊，其實咩啊？特利果林都幾好玩啦，跟住同埋而家醫生又幾好玩啦。我想做醫生咯，咁啊唔知咧，突然之間係咁咯。跟住可能人生真係大個咗啲。跟住 Chekhov 我都想玩過，如果你玩 Chekhov 嘅話，我記得諗起我可以，即係我覺得我可以做醫生㗎，老啲啫嘛，即係後30幾歲啊嘛，佢講緊我可以做㗎。其實我覺得唔一定要真係揾個阿叔做，揾阿伯做，係咯，係啦。所以如果你睇到而家呢度15分鐘，我好多謝你哋，係咯。我好想同你哋玩咯，所以我想俾你知多啲我可以做喜劇嘅，我真係可以做喜劇噶，喜劇正劇乜都得，係啊，好啊，多謝你。